多人均幾十食 M9 和牛啊！你睇下啲文佬呢種私人定製嘅服務，仲要係喺呢個成套愛馬仕橙嘅格局裏邊。嗱，平時用開人均大幾百嘅成本食和牛嘅朋友注意啦，喺大石萬民城呢邊開咗一間專門食 M 級和牛，稍微唔上檔次嘅肉都唔會出現喺店鋪裏邊嘅烤肉店。而家佢哋新店開業，仲有59袋100嘅代金券，係無限疊加使用噶。平時一份80-90蚊嘅和牛，用完代金券30-40蚊就可以搶裙拿下。一定要點呢個 M9 雪花和牛牛排，和牛烤肉食出高級鋸扒嘅視覺，專人烤製高精準控制火候，外面焦香，裏邊仲保留住充分嘅汁水。另外 M 級別嘅五花肥牛烤起身都係一啲都唔會肥滯噶。中意食鰻魚就一定要點呢個幼脆鰻絲絲，預熱就會膨脹，食起身又脆又香，同你平時食到嗰啲真係唔一樣。代金券仲可以疊加呢個6.9成升嘅啤酒，一餐落嚟原本要使300-400嘅，用完代金券2嚿水樓下搞掂。反正識食嘅朋友一定要去試試啊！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